今日係2025年10月26號。咁啊，今想同你分享啲咩？大家咁，因為我早幾日拍咗一段片咧，就話退休之後有啲咩做咧。初諗住就拍啲聲音嘅檔案擺上網，比較需要人聽，因為版權問題，所以我就冇辦法啦，就告吹咗。咁我而家諗到一樣嘢就係話，咁我可以譬如每日啦，或者隔一段時期咧，見到有啲新聞啊，或者時事啊，或者啲身邊嘅發生嘅事情咧，有啲感覺嘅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心情啦，或者一啲我嘅見解啦。咁我最近睇到一單嘢就係台灣捷運咧，有個年青人有個婆上車，就逼佢讓個關愛座出嚟。嗰個年青人就伸咗佢一腳。咁我就諗到，我好幾年前喺我未退休之前咧，曾經遇到類似嘅事件。咁當然啦，我就唔好似後生仔咁樣一腳伸佢，因為我不嬲做人都係講口唔講手嘅。如果有咩動作喐動到而整親嗰個人，不論佢係阿婆定係後生仔定係細路仔，如果整佢受傷或者瓜咗老襯咧，咁我就大鑊啦。所以我不嬲一向都係㗎啦，同你講道理，咁希望講到你服啦。講唔到你服，我都冇辦法㗎啦，唯有放棄啦。咁我講下幾年前嘅事情就係，我嗰陣時咧，每個星期六，其實而家都係嘅，每個星期六同一班朋友咧就會去行山嘅，朝頭早。咁我記得嗰件事就係發生喺幾年前，咁我當然都講過啦，退休前啊嘛。咁咧個樣係後生啲啦，係咪？我咧就去西貢行山。咁嗰朝早咧，我就會坐地鐵去彩虹站去轉小巴嘅。咁我一上車喺太子站上車，坐低咗喺個關愛座第一個座位，即係話入門口左邊第一個位。咁我坐定喺度啦。咁我唔知搭一個站定兩個站，突然間見到有個人，唔係見到啊，係感覺到有人拍我一下個膊頭。咁就望一望佢啦，跟住佢用手指指向隔離，啲咩意思啊？即係個意思就係話細路仔，你坐過隔離個位啦，呢個位唔係你坐㗎。好奇怪啦！我望一望佢，呢個阿婆真係起碼都70、80㗎啦，最少都。咁我隔離個位，即係話上車左手邊第二個位都係關愛座，我係坐第一個位啫。咁好奇怪，叫我坐隔離個位。佢冇出個聲嘅喎，全程係我覺得嚇非常冇禮貌。第一，佢拍我膊頭一下，我望一望佢，佢嘅手指指向隔離嘅座位。其實嗰朝係7點幾鐘啊，朝頭早，成個車卡大把位。跟住我隔離嗰個關愛座啦，我坐嗰個都係關愛座。咁我想話啦，嗰個阿婆咁嘅情況，佢啱定唔啱咧？咁當然咧，我嘅覺得佢唔啱啦。但係我唔好似個年青人台灣個僆仔咁樣一腳伸佢喎，我冇咁做到。我當然就唔會讓座俾佢啦。跟住佢死死唔知坐到對面啦，定係邊度啦？總之好近我嘅。跟住我就同佢開始講道理啦。一講道理，老實講句，我講道理咧，可以講幾個小時都唔停口㗎。咁當然啦，講道理嘅態度，睇你點睇啦。有啲人會覺得我好激，有啲人覺得我好有道理，有啲人覺得我好斯文。咁但係我相信嗰個阿婆咧，佢覺得我一定冇辦法啦，一定係好激啊！因為全個過程我係唔俾佢講嘢㗎。由我開始講嘢，講到去到彩虹站落車，跟住我同佢講一句，我話你好彩，我落車。如果唔係有排同你講道理，阿婆。咁跟住咧，我就走咗啦。咁咧，今日同大家分享就係我呢個經歷。咁但係都想講多一句就係話，其實關愛座唔係老鳳座啊，唔係老鳳讓你㗎，我俾全費㗎。你有2蚊優惠，我冇㗎。但係
我想話俾你聽，關愛座係有需要嘅人坐啊嘛，唔係老馮俾你坐噶嘛。而且大把位嘅車廂裏邊，點解你唔坐其他嘅位，係要坐我嗰個位咧？佢行得嘅喎，咁我唔明白啦。咁仲有，我想講多嘢就係，其實喺我細個讀緊中學嘅時候搭巴士咧，係冇關愛座㗎。其實關愛座嘅多此一舉嘅動作，唔知邊人諗埋啲咁嘅無謂嘢、垃圾嘢，關咩愛座啫？你教育個人啊嘛，你教育佢有需要就讓座啦，唔係人哋整個關愛座。有時我見到車廂裏面逼到冚晒，啲僆仔都唔敢坐落去。我唔理，我一定會坐落去，因為我覺得浪費資源啊。如果有人上嚟，你咪讓佢坐；有需要嘅人，你咪讓佢坐咯。咁你係教育問題，點解你唔點解啲人做宣傳唔教育啲市民，而係好似懲罰啲市民咁樣？嗱，我都試過啊，坐喺長途巴士，一上車坐喺度，坐到唔知邊個站，有人就會上車啦。咁我唔係扮瞓覺啊，我覺得我好攰喎。我一上車搭車翻屋企1個鐘頭嘅要，我全程放工冇得坐㗎，都好辛苦啫。咁有啲人點解你唔體諒下我哋咧？所以我咪話咯，關愛座其實多此一舉，係要教育市民。當然啦，好似話頭先講，如果我1個小時長途巴士有個需要嘅人上咗車，就算我由頭企到尾，我都冇問題，我都會主動起身讓佢坐。多謝各位。